各位朋友，又係我早市啊！咁今日5月10日星期日咧，雖然係母親節，但係馬會咧編排咗兩地嘅越洋轉播賽事嘅。首先舉行咧就喺日本東京競馬場嘅 NHK 一哩賽日啦。咁一場賽事咧只限3歲馬嘅1600米嘅。咁首選方面咧，我會再追多一次上次咧喺日本2000堅尼輸咗隻實力牌型嘅。咁呢隻馬其實跑1600米嗰個賽績咧就比2000米好嘅，咁雖然佢今年兩次上陣都係跑2000米，咁但係1600米咧上年季尾嗰個朝日杯佢係大熱門身份跑第三嘅，咁所以咧跑1600米嗰個級數或者咧亦都係備受嗰啲馬迷睇好，咁今次縮翻嚟1600米咧。過翻嚟東京競馬場嗰個角逐咧，應該對佢有啲利嘅，因為呢隻馬過往咧初出嗰陣時就係喺東京競馬場嘅1600米一出即勝嘅，咁同埋睇翻呢隻馬咧都係應該係跑一哩啦，係跟順之後後上衝一段有幾勁嘅後勁嘅馬咧，今次排翻去外檔起步咧應該會有着數，咁應該可以值得贏位兼頭嘅。咁次選方面咧，佢揀翻呢個4號嘅馬上特技。咁呢個馬上一次咧，就係又係跑日本2000堅尼啊，只不過就係朝日杯贏完之後咧，第一次復出嘅。咁快跟咗3段之後入嚟，力量可以理解。咁雖然今次阿連達文又騎咗另外一隻馬，咁但係開咗氣之後咧，回師翻佢上年贏一級賽嘅1600米咧，都唔可以太睇小佢嘅。至於第三選咧，就係揀翻連達文今次會騎嘅馬匹啦，就係嗰隻17號嘅名店滿街啊！咁呢隻馬上一次跑個紐西蘭錦標都係1600米咧，被捧成一面倒熱門嘅，結果咧喺呢個津川明秀嘅胯下咧，入直路就攝咗入去內欄嗰度，俾前面嗰個放頭馬咧一路喺海面冚住佢啦，啱啱追唔切就係跑翻去第二。咁今次即刻換人上陣而排咗外檔起步啊！可能沿途望空跑咧對佢發揮有啲幫助啊，亦都可以加入考慮嘅。S1 嘅第7場 NHK 一哩賽，我嘅順序提供係11號嘅實力牌型、4號嘅馬上特技同埋17號嘅名店滿街。咁至於夜晚舉行嘅法國2000堅尼賽馬日咧，其實同日都有法國1000堅尼嘅，咁但係法國2000堅尼咧主題賽事又介紹一場啦，咁又係惡百人同埋高多芬陣營咧都有啲惡馬喺度嘅。咁其中惡百人嘅波多黎島咧，上年初期嗰個表現咧唔算話太出色嘅，但係咧最尾嗰兩場都係過咗嚟跑啲比較變化嘅場地咧就可以連接。咁所以今次咧場地預測暫時睇咧就係呢個 Very Soft 就係呢個都係差唔多接近爛地嘅軟地啊，咁所以應該對佢發揮有啲幫助。雖然都係喺香港一定會偏熱㗎，但係應該會係比佢嘅同陣營馬匹好，唔會好似喺英國嘅1000堅尼咁樣係抵出㗎啦。咁至於次選方面咧，就係揀翻法國陣營嘅馬啦。嗰隻12號嘅夜時辰咧，就係幾人安嘅坐騎嚟嘅。咁其實佢同呢個高多芬嗰隻馬葉間陽光咧，都係互有勝負嘅。但係留意翻咧，如果跑啲比較變化嘅場地咧，呢隻馬就係比較出色啲嘅。咁反而咧葉間陽光咧就係跑啲比較正常嘅場地表現好啲。咁所以咧今次既然暫時嗰場地咧都係幾慢之下咧，我就揾呢個夜時辰咧作為次選，而葉間陽光咧就作為第三選嘅。S2 嘅第二場法國2000堅尼，我嘅順序提供係7號嘅波多黎島、12號嘅夜時辰同埋5號嘅葉間陽光。咁下一次嘅賽事咧又會正常翻㗎，過翻呢個谷草跑呢個星期3嘅夜賽。到時我哋再見啦，拜拜。